大家好，我係劉嘉晴老師。今日要分享嘅係澳門培正中學初一中文學以致用課程。首先會同大家講一下中文課堂節數嘅分配。我哋一個星期共有7節中文課，其中5堂係中文精科，2堂係中文2。而呢兩個課程又有咩分別呢？簡單嚟講，中文課會用到教青局嘅用書同埋校本自編教材上堂。我哋會結合一啲讀寫訓練同埋主題活動，以知識、興趣同埋能力作為導向，更加有趣咁學習書本入面嘅內容。今年中文2嘅課程可以分為2大類，分別係學術類同藝術類。學術類有語文教學之多元實踐、清代澳門黨會篇、辯論；而藝術類有攝影、戲劇、微電影拍攝、傳統工藝、電影上色等等。而家我哋一齊嚟睇下，究竟中文2嘅課堂平時會教啲咩同做啲咩呢？大家好，我係劉嘉晴老師。我哋中文2嘅課程分為藝術類同埋學術類。學術類分別有辯論。咁但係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咁近字啦，呢樣嘢咁重要，所以喺辯論嘅過程入邊咧，千祈唔好咧變咗咧單方面咧，淨係去講昔日或者淨係去講昔日。清代澳門中文黨會篇係發布咗一份告示俾澳門嘅愛國首領們，令到佢哋知道並遵照咁執行，呢個就係呢個訓嘅意思。語文教學之多元實踐。中文課上學得多，念得讀得寫成歌，後勤專線接沙多，空氣漂洋在心窩。大家好，我係黃文靜老師。接落嚟，我會為大家介紹中文2藝術類課程。藝術類同學術類最大嘅分別係在於更注重同學嘅情誼同技能嘅發展。今年運行嘅藝術類課程有戲劇、天像幾個月咁愁水，飛不去，古文平貓貓。我而家喺度諗緊，玉皇問我哋係好事定係壞事？拍攝、攝影、微電影、傳統工藝等等。分翻3個地區，然之後寫翻3個年齡。咁但係邊一種？我哋而家呢個定點係咪？45度角向前推，我哋唔需要一筆過嘅，向前推少少，向前推少少。好似我多過阿 Sir。跟住喺度寫排版，邊個今日冇返學啊？跟住佢就教數學啊，跟住咧佢就發現咧自己咧發夢啦，跟住企咗起身，跟住俾老師鬧。可以見到我哋嘅課程其實好多元，我哋都希望學生可以喺唔同嘅面向有所發展，尋找到自己嘅興趣。咁祝大家喺中學嘅生活可以學有所成，學得快樂。我哋喺中學見啦，拜拜。剛才我哋睇完課程嘅簡介，接落嚟我哋睇睇評分嘅標準。喺學以致用嘅課程入面，我哋會多元評核，紙筆測試只係佔一小部分，更睇重嘅係同學們嘅讀寫能力、表達能力、動手能力同埋綜合能力。喺基礎學歷嘅前提要求下，老師會根據學生嘅能力同興趣調整課程嘅評核方法。一般會以同學們平時個人或者小組上堂嘅表現作為依據。最後，到底學生可以學到啲咩呢？我哋相信同學們通過中文2嘅課程，首先係大大提升聽、說、讀、寫呢4方面嘅能力。第二係全方位提升共同協作嘅溝通能力。喺中學嘅課程入面，會有更加多機會分組合作完成作業。喺過程當中，當出現分歧嘅時候，透過溝通取得平衡點。更加重要嘅係可以學識如何與他人相處。
第三方面係資訊方面嘅技能得到提升。同學們喺小學嘅時候都會用到電腦、iPad、手機等電子設備，而喺中學嘅課堂入面，教學工具亦都會有所提升，所用到嘅程式亦都會有所更新。同學們就可以喺小學所學到嘅基礎上面加以鞏固，同技能有所提升。第四方面係思維創意，到咗中學。第四方面係創意思維，到咗中學，有更多嘅需要大家花心思去完成嘅任務，例如係電影賞識班入面，同學們會發揮自己嘅創意，喺美感同內容入面設計出一份獨一無二嘅思維導圖。而喺小組分組嘅作業入面，前期亦需要大量嘅溝通，先可以將咁多人嘅諗法同心得放入同一個 PPT 入面完成作業。所以經過1年課堂嘅培養，對於思考方法同團隊能力嘅培養都係會有明顯嘅進步。聽咗咁多有關於中文2課程嘅簡介，如果同學發現自己對某啲方面大感興趣，又可以點樣繼續學習同發展呢？學校為學生提供咗多元化嘅社團活動，所以同學們可以快啲加入感興趣嘅社團，令自己嘅潛能得以有平台發展。由戲劇學會到學界戲劇比賽，由辯論隊到學界辯論比賽，各樣嘅社團會有唔同嘅比賽俾同學們參加，所以大家快啲按照自己興趣加入社團，持續學習進步，喺更多嘅舞台上面發光發熱，一齊體驗新嘅中學生活啦！咁我哋今日嘅初一中文學以致用課程就介紹到呢度啦。我哋中學再見。